好耐之前嚟過食任食嘅點心火鍋，難得嚟到荃灣，我又諗起佢，所以直接上去睇下有冇位。雖然都成2點幾，但都幾乎座無虛席，真係好誇張。我哋被安排到窗邊嘅位置，可以一邊享受美食，一邊欣賞風景。第一時間就點火鍋湯底、點心同火鍋材料，跟住就係出去攞嘢飲同嘢食。最正嘅係啤酒汽水任飲，雖然自取嘅火鍋配料好似比晚市少，但對我嚟講，我唔食齋飲酒都有賺。佢免費嘅點心同火鍋配料好似唔係好多，但每樣叫一件都唔係講笑。湯底我揀咗香西皮蛋鍋，再點咗啲肥牛、生蝦豚肉，加上再出面攞啲火鍋配料，其實都唔少嘢。最正係佢個蝦，我估唔到係新鮮嘅，佢跳嗰下我都嚇咗一跳。點心除咗鮮蝦燒賣王同常滿蝦餃王係必點，我哋更點咗鮮芋絲炸春卷、懷舊馬拉糕、蒙古流沙包、蘿蔔絲酥餅、鮮竹牛肉球、薑蔥牛柏葉、雜菌蒸滑雞同黃金炸饅頭。佢嘅點心唔係是是但但，絕對係有水準。喜歡呢個 post 請 like 同 share 支持一下。